我哋今日咧就跳出列治文啊，就過嚟 South Surrey Right Rock 呢度咧，就係睇我一個新嘅掛牌 listing 嘅。其實我哋今日咧嚟到呢一個 South Surrey Right Rock 呢一區咧係叫做 Granville 嘅。今日嚟睇嘅呢一個物業咧，嗰個 exact location 就係2070 Oak Meadow Drive 嘅。發展商咧叫做 Streetside by Qualico， 係一個大型嘅發展商嚟嘅。歡迎嚟到咧我哋呢個8號單位啊，係一個 corner unit 嚟嘅。咁我哋呢一個室內面積咧有1550尺，3房加個大 flex 啊，仲有一個 double garage 添。嚟到咧我哋嘅2樓嘅 living area， 一入到嚟就覺得哇，三邊嘅採光，因為我哋 corner unit 啦，咁所以咧就特別通透嘅 dining area。屋主咧就更加巧妙地咧就將佢嗰個嘅飯廳放咗喺呢一個位。呢一度咧就更加寬闊啦 ，tuck away 啦，咁可以放圓台啦。跟住可以見到咧，佢呢個廚房係一個 L 型嘅廚房啦，加上佢有一個好大嘅 island 喺中間啦，咁一樣又有好多收納空間啦。至於 appliances 全部都係用咧不鏽鋼 stainless steel appliances 啦，用嘅牌子咧就係 KitchenAid 嘅。去到煮食方面啊，大家非常之注重咧就係明火煮食啦，咁有5個爐頭嘅嚇，咁啊上面咧就用翻一個抽出式嘅一個 hood fan 喺度啦，亦都係咁樣一打開咁就會自動開啦。我喺樓上去睇下3間房先啦，上到嚟樓上啦，睇咗個主人房先啦，一入到嚟就睇到一個 vaulted ceiling 喺度啊，咁所以咧個感覺咧就空間感特別好嘅，再加埋咧兩邊嘅採光啦，咁所以咧嗰個嘅採光度咧都亦都特別高嘅，同埋咧側邊亦都有一個嘅 walk-in closet 喺度啦，都好大下嘅，放到兩邊嘅衫啦。睇埋另外一間嘅客房先啦。呢間客房咧放咗一張嘅 double bed 啦，咁啊側邊有一個嘅 desk 喺度嘅，咁但係咧其實係足夠可以放到一張 queen size 床，側邊2個 nightstand。哇！呢度咧簡直咧係男人嘅天堂啊！屋主咧咁應該係一個 Marvel 迷啦，又有 DC 啦，又見到好多 Iron Man 啦。呢一間房咧係第3間房啦，咁係客房嚟嘅，係可以放到 queen size 側邊2個 nightstand 嘅。咁所以如果你有2個小朋友，咁咧一人一間房。冇問題㗎啦！哇，落到嚟咧，仲有多一個 man cave 喺度啊！咁其實咧，喺發展商度買翻嚟嘅呢一個嘅積咧，其實咧係可以喺側邊呢一度咧就整多一個嘅趟門啦。咁樣咧就將佢變成一間房嘅，因為咧我哋呢度其實側邊已經有個窗㗎啦，仲埋咧就喺後面呢一個位置咧，亦都會有一個嘅 closet 啦。咁所以如果你話想攞嚟做一個客房啦，或者可能老人家咁就多一間房喺地下，咁就會比較方便少少嘅。